講太極拳嘅冷扎衣啊，定係我哋太祖長拳嘅冷扎衣啊？咁呢個冷扎衣嘅用法同埋太極拳會唔會有唔同呢？定係有淵源嘅咧，師傅？咁當然啦，而我哋古太祖長拳裏邊，亦都有一個完整嘅拳路嘅冷扎衣。紀效新書嗰個動作咧，就一個扎衣嘅動作，企喺度打。咁呢個就同我哋打北方嘅拳啦，或者我哋打譚腿嘅動作咧，就好相近。係，我哋一穿一打呢個。咁另外其實我哋太祖長拳咧，就108勢。裏邊咧就更加詳盡去講呢樣嘢嘅。我示範下俾你睇。我隻手攞，好啦，跟住一截落單邊。咁點樣用咧，師傅？係啦，最重要係點解嘅喎，係啦。師傅啊，咁不如我哋講下冷扎衣好嘛？好啊，你係想講太極拳嘅冷扎衣啊，定係我哋太祖長拳嘅冷扎衣啊？如果太祖長拳冷扎衣咧，因為戚繼光紀效新書裏邊咧都有口訣提到啊，冷扎衣出門架子，變下勢殺步單邊。咁呢個冷扎衣嘅用法同埋太極拳會唔會有唔同咧？定係有淵源嘅咧，師傅？兩者當然好有關係啦。咁啊，我哋可以先講講太祖長拳嘅冷扎衣啦。其實咧，我哋有一啲耳熟能詳嘅拳嘅喎。我哋譚腿嘅穿袖，然後開步衝捶咧。二郎擔身一條鞭，同呢個冷扎衣太祖長拳有好有關係嘅喎。咁你又睇到一啲玄機嘅喎。咁當然啦，而我哋古太祖長拳裏邊，亦都有一個完整嘅拳路嘅。咁我哋叫做古太祖長拳咧108勢。裏邊提到啦，冷扎衣立勢高強，就係講到一樣嘢啦，就係話冷扎衣防撲面來，左接右推就順步開。出手但看是馬動，行拳如期心隨勢。好啦，我哋就可以喺呢一度介紹一下。譚腿同冷扎衣啦，同埋我哋北少林派或者我哋啲長拳裏邊冷扎衣嘅動作係點樣嚇？個應用方面點樣？咩叫做下勢殺步單邊啊？呢個講解一下。我哋睇翻喎嚇，冷扎衣，我哋打陳式太極冷扎衣。呢個動作似扎衣啦，但係如果我哋有睇紀效新書嗰個動作咧，就一個扎衣嘅動作，企喺度打冷扎衣立勢高強，呢個企喺度嘅，呢個就同我哋少林拳北方嘅拳啦，或者我哋打譚腿嘅動作咧就好相近。我哋一穿一打呢個動作好相近，好似穿袖，係啦，好似穿袖再打啦。咁點樣用咧，師傅？係啦，最重要係點解嘅喎，係啦。咁你要揾到點解咧，先知個方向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冷扎衣咧，其實就係嗰樣嘢，防撲面來。首先我哋冷扎衣防撲面來。點為之撲面來咧？即係話你迎面呢個雲手上啦，就正所謂進在雲手呢度落啦，係咪似扎衣啊？咁然後呢隻手雲。咁樣啦 ，OK。咁呢個就帶有一個咩？防守兼攻擊意味。咁如果我哋打譚腿或者係打呢個長拳啊，我哋轉下勢殺步單邊，即係好快啦。一轉手嗱，譬如我哋呢度咁樣，即係譬如用翻個譚腿動作嘅一燒，呢個手打單陽打，我哋叫做。咁呢個就係譚腿。一般嚟講，我哋做呢個都係，即係當我接呢度攞，就呢度入噶啦，一去，然後呢個一回就進，咁呢個就係殺步啦。個步一殺，一墜落去，咁就對住你，咁啊打出去。咁情況就如之前講過嘅譚腿一樣啦。只不過就係用雲手上啦，定用穿開呢個拳。譚腿就打穿開你個拳。咁其實殺步個殺步咧，其實係點樣出咧？係要坐低個人先出到嚟。霎時間，眨眼間。係。嗱，譬如我而家好啦，咁我穿就咁呢個位置，跟住我殺步，即係你提到啦，就話我做乜要殺步啦？點為之殺啦？下勢就係由上而下嘅勢落去嘅勢，就叫下勢啦。
或者你可以理解成為我冷扎衣之後下一個世。咁啊，如果以權式去理解咧，下世就係由上而下嘅世。正所謂冷扎衣立世高強啊嘛，即係我企嘅世，我可以係企喺度嘅世。咁跟住咧，我落嘅世，由上而下落去嘅世，正如我哋太極拳裏邊嘅下世，由上而下落嘅世就叫下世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話，如果我係立世企喺度，我穿開你嘅時候咧，我個步一墜落嚟，呢個就出手啦。你睇唔睇到我個步一墜，嗰下世一剎步霎時間向下一墜襲落去，就係話我練嘅時候，我就將個人下沉，腳一硬，咁樣去打呢個衝錘出去嘅。因為你個勢係衝緊埋嚟嘅時候，我坐低個勢咧，就將你個力量係吞咗佢。如果我冇呢個勢嘅時候，我就咁貿然上咧，我衝你，我未必將你可以衝得開。係啦，我反而會俾你嘅力量打咗我出去。但係如果我係呢個我就將你個力吞咗落嚟，然後就出拳啦，一硬開。咁呢個就小心睇喉嚨睇頭。就係呢個動作啦。咁啊，彈腿裏邊就係咁咯，所以係啦，你體唔體會到個剎步嘅關係啊？不過呢度只不過係一個初步理解一下先。講咗頭先一個最簡單用彈腿或者我哋嗰啲嘅打法就係點樣啦。咁另外其實我哋太祖長拳咧就108世裏邊咧就更加詳盡去講呢樣嘢嘅。就係我示範下俾你睇，好嘛？即係譬如阿師兄嘅我哋嘅打法就係，當我隻手攞好啦，跟住一截落單邊，呢個就係太祖長拳嘅打法。呢一個咧就似翻我哋陳式太極拳嗰個動作啦。我哋嘅打法就係睇頭，呢個一攞咧開呢個冷扎衣。咁如果佢喺右門內嘅時候咧，呢個手落，咁然後放白虎，先放白虎就把敵雙就係跟住啦。因為我冷扎衣開嘅時候咧，我防一個雲手，一個雲手抹開，我步一開，咁我就開呢邊門就睇佢背，令到個背門空。咁佢背門空咧，咁佢就會嚟我右邊破我。因為如果咁樣嘅時候咧，咁破我嘅時候咧，咁我就要壓啦。呢邊嚟啦，變咗就係佢要。如果唔係你背門空咧，就俾我打噶啦。咁所以我一截，好啦，咁所以佢喺我右邊嚟，然後我一壓佢落嚟咧，就係跟住接手。呢度就要先放白虎把敵雙。好啦，跟住佢接到你嘅手嘅時候，你一攔開去，跟住令到佢左邊嚟，一落，然後一壓。跟住就呢個就係剎步單邊啦。當壓落嚟嘅時候，佢嘅腳進前嘅時候坐馬，呢個左手一曲踭就打上去。呢個情形就打翻我哋本身即係彈腿頭先打嗰啲啦。頭先我哋就啱啱講完咁太祖長拳啦，或者我哋啲彈腿啦，同我哋啲少林拳有關嘅冷扎衣啦。仲冇咩問題咧？李師傅啊，咁同太極嘅冷扎衣有冇唔同咧？因為陳式、楊式、孫式、武式，其實嘅冷扎衣咧各有各嘅特色嘅喎。其實太極拳入邊，楊、武、吳、孫呢四家都同陳式太極拳嘅冷扎衣有關。咁而陳式太極拳嘅冷扎衣咧，就其實最近似我哋原先嘅冷扎衣啦。咁然後咧就楊式太極拳就叫做攬著尾。因為技術上嘅層面咧。咁有啲分別，個感覺上邊就似攬著尾，咁當然咧，咁亦都係可能係因為一啲讀音上面嘅問題，咁所以咧就叫咗做攬著尾啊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就係話佢嘅技術上有攬著尾嘅概念，好合乎佢個名嘅要求嘅。